大家好，我係貓田啊。今日又一個個案分享。咁呢個 Wokka 嘅廁所啦，咁你見到佢係瓷器嘅，就唔係西班牙啦。咁呢個廁所咧有個咩問題咧？就係大概大半年前咧就換咗中間個助膠圈嘅。咁啊，中間個助膠圈咧之前就係嗰啲海綿膠，咁啊漏水，咁所以咧就起個水箱換過。咁咧上一手啦，咁就落咗好多油灰啦。咁啊油灰咧就喺呢款廁所就唔係咁適用啦。咁咧呢個水箱咧，佢個廁所佢有兩個出水窿嘅，咁佢做一個無邊沖水啦。咁嗰隻咧一浸嗰啲膠咧，咁啊加埋油灰咧，有機會阻住咗個窿，影響咗個出水嘅。咁但係咧上到去，奈何又冇原裝嗰啲海綿膠喎，咁點啊？咁啊翻山倒海炒自己個倉啦。咁咁啱咧就揾到一個原裝Wokka嗰啲圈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擺俾大家睇啦。其實落晒油灰噶啦，佢都係流水嘅，但係就大概用咗8個月左右啦。咁啊，我都帶咗個新嘅上去，咁但係覺得啦，你用咗8個月都流啊，咁樣應該唔係頂到好耐啦。咁啊，揾到呢個原裝呢個我哋叫冬甩圈啦。咁其實佢呢個位咧真係堅 fit Wokka呢個嘅。咁啊，呢個舊款圈嚟嘅。咁啊，以前Ziwanda啊或者係 Damasenso 嗰啲咧就跟呢隻嘅。咁呢隻咧，如果你裝得好唔走位咧，基本上係非常之襟用嘅，仲襟用過依家嗰啲所謂嘅海綿圈啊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呢個位咧真係新居屋啊。咁啊，佢裝咗個浴屏之後啦，後面裝咗面盤櫃，再擺個洗衣機咧，我基本上係冇地方擺鏡頭嘅，所以咧我就係借咗佢啲物件啦，咁啊攝一攝啲位啦。咁啊都試一試咗個位。咁啊，其實到最後都係覺得擺呢個冬甩圈係最好嘅。咁咧，今次咧個裝法會有少少特別嘅，一定俾行家鬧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裝法咧就用翻玻璃膠做個少少嘅定位。其實佢本身呢個冬甩圈咧，就已經中間有個夾心位嘅，你乜都唔落都 OK 嘅。我純粹落玻璃膠咧少少嘅啫，我係想定住佢，唔好俾佢走位。咁如果咧你話乜都唔落，係咪唔得咧？一樣冇問題嘅。咁但係我係想定一定位啊，咁個客望住。咁你落翻啲嘢穩陣啲啦。以前對上嗰次又落咁多油灰係咪？咁今次你乜都唔落唔得噶嘛。咁啊裝翻個水箱落去啦。咁呢隻廁所咧係一個避，即係我哋嗰啲叫冇裙腳啦，避氣喉嗰啲水箱嚟嘅個廁所。咁啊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唯獨是咧係個廁所板咧正正方方啊，感覺上怪怪地嘅。坐落去即係如果我呢啲籮柚細嗰啲咧坐落去咧，即係會成個縮咗落去嘅。咁喺整緊嘅同時啦，咁樣就同大家講下啦，即係我成日咧拍維修片啊。咁其實你話有啲換水喉啊、外牆啊，或者係有啲公眾位啊，有啲其實我自己都有做嘅。咁但係咧就奈何啦，嗰邊有啲管理處啦，你知我做有啲屋苑咧就比較麻煩嘅，佢哋就唔係好想我拍到呢啲嘢嚇，因為影響到佢哋屋苑個風氣嘅。咁我都聽翻嘅，咁樣所以就有時有啲位又避到啊避下啦。咁啊，所以就盡量抽翻啲維修嘢俾大家睇嘅。咁喺居屋咧，呢個掣係幾得意嘅，Wubi 啊叫。咁咧就呢個掣咧就前面有個格柵嘅。咁如果咧污糟啊、出水細啊，咁佢就可以閂咗個掣，拆個格柵。嗱，理念係好好噶，實質咧我就覺得係有啲嘔血嘅，因為呢個掣咧開閂嗰下感覺上咧有啲兒戲啊，用到咁上下咧好似又會有少少滲水嘅感覺出嚟。係啦，咁咧呢個 Wokka 原裝跟呢粒螺絲都勁正嘅，佢係一個膠嘅飛機帽。係啦，咁我哋基本上手收上去咧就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即係我換過嘅油灰圈啦吓。咁啊，其實啲油灰都非常之飽滿嘅，仲有彈性嘅呢嚿嘢，但係都係流水唔得。係啦，咁裝好咗之後啦，就喺側邊開電筒咁啊照翻睇下有冇漏水啦。咁啊，真係唔係落得好多嘅啲玻璃膠，下一次一定拆到出嚟嘅。咁我相信如果個客咧仲係信任我嘅話咧，下一次都係會揾我拆嘅。咁啊今次咧就純粹係執翻呢個位啦。咁佢上水落水咧都係冇換到嘅。唔好問我點解，有時我哋做維修就係咁噶啦。老闆嗌做邊度，我哋就做邊度。因為有時我哋冇可能就咁換個圈，咁啊叫佢換晒成個配件啊，或者拆埋廁所啊，換埋個去水喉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咧今日咧個分享就去到差唔多啦。咁去到呢個裝翻呢個星星月亮太陽掣咧，其實有時有啲客咧見到有啲唔同款嘅廁所，其實我 send 個條片俾佢睇，佢話我同我屋企個都唔同。
係啦，咁啊每一次唔同嘅鑊架款嘅水箱咧，我都會拍一次嘅，咁啊方便翻我啲客睇嘅啫。係啦，如果有啲睇過嘅師兄咧，就其實可以直接 skip 咗佢就可以噶啦。咁啊最緊要啦，就係收呢粒螺絲嘅時間咧，就手到就算啦，唔好死收爛收。如果鑊架咧，未來嘅款咧唔用大細水啊，或者係用啲可以就咁掀起嗰啲蓋咧，咁我覺得就真係好正好舒服。因為好多時有啲客咧，佢哋想洗個廁所，佢哋都唔識洗個水箱，連拆都唔識拆。係啦，咁裝好啦，咁啊試水啦。